Hello，大家好，咁快嚟到呢、個5月嘅7號啦，係啦，咁啊星期四啦，好快啊，時間過得好快嚇。咁今日咧就陽光非常之好啦，好耐都冇見陽光噶啦，係啊，太陽爸爸好耐都冇見。咁今日咧就見到陽光又新鮮靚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啦，一睇就知道，隔住個芒都 feel 到嘅嚇，知啲嘅。咁成件事嚟講，呢啲咧就非常之易襯嘅，點樣着都得。其實可以襯翻正式嘅褲都係，咁成色都係㗎啦嚇。咁呢個咧就橡筋嘅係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啦，要快手啊，係啦，要快手，真係要快手，前後都得嘅。咁可以加外套，又可以就咁單着，或者你兩面加個長袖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哋去完一個比賽，戒指係咁啊！